Hello，大家好，係啦，咁啊好耐冇同大家講一啲關於住喺泰國方面嘅實用嘅資訊啦。咁因為其實都一直以嚟都好多唔同嘅朋友都話，都想要攞翻一啲泰國嘅資訊，咁同埋即係我講嘅泰國資訊咧，就好似好幫到手，好有用咁樣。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喺泰國咧真係要揾屋嘅話，咁就點樣去揾係啦？因為好多網友問過我就係、哇，好似都冇乜渠道去揾啦。咁又或者即係都想揾一啲唔係咁高價一啲嘅 apartment 去住啦。咁因為平常我哋都會睇到嘅比較多啲嘅，可能以 condo 為主啦。咁但係其實咧喺泰國嘅市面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選擇嘅。咁譬如我而家住緊一啲嘅 apartment 啦，咁佢冇一啲嘅 condo 上面咧就咁多設施。咁譬如一啲嘅健身室啦，咁游泳池啦，咁其實未必真係需要嗰一啲嘅設施嘅嚇。即係咁，如果單純以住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又唔係真係太差嘅啫。咁因為我而家住緊呢一個嘅 apartment 啦，咁都係一個網友佢啱新買翻嚟啦。入邊嘅配套咧就唔多噶啦，佢入邊一個非常之簡單嘅健身室。我用起上嚟個感覺上邊咧，都係同翻我以前用開喺舊嘅 condo 嘅話咧，咁係有好大嘅分別嘅。咁所以就但係如果你話純粹要揀地區同埋即係想體驗下泰國生活嘅，做一個短期嘅居住嘅話咧，咁譬如可能1個月啊，或者係3個月甚至半年嘅話咧，咁喺一啲唔同嘅泰國嘅物業嘅網頁上面咧，咁其實都可以揾到呢一啲嘅物業嘅。咁當然有租嘅啦，咁亦都有買嘅啦。咁其實各樣都可以揾得到。咁當中有邊一啲係可以俾大家去作為一個選擇，咁甚至乎話未必真係要去買或者租嘅，咁可能純粹做一個觀察嘅話，咁都可以喺嗰啲網頁上面揾到一啲實用啲嘅資料。咁今次咧，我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俾大家睇一睇以上嘅資料，有邊一啲嘅網頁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睇睇有啲乜嘢嘅網頁啦，我哋可以揾到啦。咁第一個咧，我就想介紹呢一個嘅 FastPass 啦。咁 FastPass 咧算係一個比較多人使用啲嘅網頁嚟嘅。咁呢個網頁咧，咁其實大部分嘅地區咧都可以揾得到噶啦。無論你喺 Bangkok 啦、芭提雅啦或者布吉啦，咁各樣嘅地方咧都可以揾得到。咁而佢入邊嘅物業嘅選擇咧，咁有 condo 啦，有 apartment 啦，有街鋪啦，咁 office 啦，咁其實各樣都會有。咁甚至乎你話土地嗰啲都可以揾得到嘅。而佢入邊咧個 language 咧個語言上面咧，你可以揀9種嘅語言可以俾你選擇嘅。咁譬如我哋可能最多嘅就會使用到呢個簡體嘅中文啦，同埋呢一個嘅英文啦。咁其實都可以俾你選擇得到。咁而另外咧，佢嗰個界面咧，我就覺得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因為佢嗰個界面咧，你可以選擇喺嗰個嘅省份啦，喺嗰個城市入邊以地區做選擇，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喺放大縮小嘅期間咧，可以好容易咁清楚理解到放緊盤嘅物業咧係喺個位置係邊度。咁所以我就覺得呢一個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另外咧就第二個咧，我哋要介紹呢一個咧就叫做 RentHub 嘅網頁啦。咁係 RentHub 唔係。係啦，就唔係呢一個係啦。咁而佢入邊咧，咁其實主要咧係睇到嘅物業係邊一啲咧？咁主要係以 condo 啦同埋 apartment 為主嘅。咁租約上面咧，咁其實佢亦都有啲短期可以選擇啦。佢可以俾你睇到嘅嗰個嘅住宅嘅物業咧，就真係非常之多。我當初去揾一啲唔同嘅物業嘅時候咧，咁其實佢都俾到我好多唔同嘅資料啦。即係譬如可能一啲比較地區上邊真係好貼地嘅物業，佢哋放緊租嗰個價錢係幾多？咁有啲可能係你意想不到嘅，可能係5000G 啊、6000G 啊，咁嗰啲都會有。咁不過咧就係佢嗰個語言上面咧就只有英文同埋泰文嘅啫，佢就冇中文嘅界面可以選擇嘅。咁RentHub 咧，咁其實佢個好處咧就係佢每個物業咧都有一個好詳細嘅講解啦，同埋一個好詳細嘅資料啦。咁你可以睇到去點樣去描述翻嗰個嘅物業。咁喺資料嘅做對比上邊啦，例如你想要睇一個地區上面佢嗰個物業咧係有啲咩資料咧，我覺得 RentHub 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但係咧佢因為佢除咗一啲嘅 condo 會係有放租之外啦，佢啲 apartment 嗰啲 mansion 啊
嚇，咁其實佢都會有放緊租。咁但係 mansion 咧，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因為好多嘅業主或者嗰個物業嘅管理公司啦，其實佢嗰個嘅水費同埋電費咧，佢唔係俾你嗰個嘅住戶咧係直接去繳付俾嗰個嘅電力公司或者嗰個水務署嘅，而係個業主咧去自己去計算嘅。咁譬如每一度電或者每一度數嘅水嘅用量嗰個費用咧，咁係由佢哋開嘅啫。咁所以就可能喺個雜費上邊咧，會比起你係住 condo 直接同翻電力公司或者係水務署嗰度交係更加高。有時如果你話係住喺泰國，可能喺個租金上邊咧，你係住 mansion 嗰啲咧，咁可能個租金上邊係會低咗少少嘅。但係如果你係真係長期你要留喺嗰個嘅物業裏邊，但係嗰啲雜費係比起你係直接去交俾電力公司更加高嘅話咧，其實就有少少得不償失。咁所以呢方面就要注意。咁同埋即係有陣時可能係住喺嗰啲嘅比較簡單嘅 condo 啦，或者個 mansion 上面啦，咁你係唔會自己去煮食㗎啦，因為嗰啲嘅單位就比較細啲。咁而令到可能你由出街去食嘢嗰個費用咧，就會係又相對係高咗嘅。咁呢個方面咧就要去留意啦。咁同埋RentHub 呢個雖然喺入邊好多放盤啦，咁但係咧我試過打個電話過去咧，咁其實好多咧都係一啲嘅舊嘅 listing 嚟嘅。咁相對上，如果你話你要問，即係我試過打個電話過去問咗幾個唔同嘅單位啦，咁其實佢哋都話已經係租滿晒㗎啦，咁係冇一啲嘅放緊租嘅物業嘅。咁所以呢方面咧，可能你真係要碰一碰運氣，你睇咗好多唔同嘅時候，咁但係佢哋俾翻嚟嘅 feedback 其實都係已經係租晒，或者係再冇放盤，咁可能自己就要去試一試，睇下係嗰啲咧仲有冇放緊出嚟咯。好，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叫做 DD Property 啦。DD Property 咧，咁佢入邊嗰個嘅 listing 咧就主要係住宅啦同埋土地咧就為主嘅。顯示嗰個界面咧就可以俾你選擇翻英文同埋泰文嘅。而入邊咧佢嗰個特色咧就係你可以咧直接去揀選個 agent 去聯絡啦。咁由 agent 咧去負責去幫你去揾一啲嘅盤，或者佢俾一啲盤你去選擇，咁都比較直接方便嘅，係啦，因為你有咗個 agent，咁你要求嘅嘢佢可以幫你揾到，咁但係相對上你揾咗 agent 之後，佢掉俾你嗰啲嘅 listing 咧，係咪真係可以完全符合你自己心水，還是佢純粹想推一啲佢想放出嘅物業俾你咧？咁就要自己去衡量一下。好，跟住落嚟咧就係呢一個咧就 Dot Property 啦。Dot Property 咧咁其實亦都係有多種唔同嘅物業咧可以選擇嘅。顯示嗰種嘅 language 咧，你可以選擇翻日文啦、英文啦同埋泰文嘅。咁如果唔係好熟呢幾種 language， 只係懂得中文嘅朋友咧，咁可能比較係麻煩少少。好啦，咁最重要嘅 comment 咧，我想去講咧，就係佢關於佢嗰個嘅界面咧，因為佢嗰個界面咧就近乎係垃圾級別嘅。佢嗰個嘅界面咧，我係好難可以選擇到一個排列嘅順序啦。咁點樣為之個排列嘅順序咧？有陣時咧，我哋可以選擇翻一啲比較個順序係由高價去到低價嘅，或者由低價去到高價嘅。咁你唔可以選擇嘅話，咁其實就可能會喺你搜索嘅時間咧就花長咗好多好多啦。咁而另一樣嘢咧就係你每一次去轉換個篩選嘅條件嘅時候咧，佢嗰個 loading 嘅時間咧就非常之長嘅。即係我覺得喺今時今日上面咧，你仲要去等一個網頁去當你去轉一啲資料，你仲要去 loading 嘅時間係非常之長咧。我覺得呢樣嘢係消耗緊自己嘅耐性啦，同埋一個時間嘅。咁所以喺我自己一啲嘅物業嘅搜索嘅過程當中咧，我係極少使用呢個 Dot Property。接住落嚟咧就係呢個 Heatflat 啦。Heatflat 嚟講咧，我就覺得佢嗰個界面咧同翻 Dot Property 咧就完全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對比，因為咧我哋要喺搜索嘅過程當中咧要選擇嗰一啲嘅搜索條件咧，當你每一次做轉換嘅時候咧，佢可以嘅 loading 時間咧就非常之快，而去更新咗你想要去揾一啲嘅唔同嘅物業上邊嘅條件，咁而令到你搜索嘅時間咧係可以縮短咗好多嘅。咁而同時間咧，其實佢可以喺每一個物業佢放租或者放賣嘅時候咧，佢睇到嗰個放盤人咧個 publisher 係邊一個。譬如你話係 FastWatch 咧，佢入邊有啲嘅 agent 啦，佢擺咗個物業嘅資料啦喺個 Heatflat 上邊咧，你都可以睇到嘅。咁又或者係其他唔同嘅物業公司啦，咁其實佢哋都放咗盤嘅話咧，咁你可以聯絡翻嗰間嘅物業嘅中介。咁
而令到成個資料就更加啲詳盡。所以喺 HeatFlash 上邊咧，我就覺得即係佢俾嗰個嘅界面嘅功能係可以比起其他嘅網頁咧係更簡單同埋更快捷方便嘅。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呢一個嘅 Property Scout 啦。咁 Property Scout 咧，咁其實佢主要咧就係以住宅啦同埋土地就為主嘅，顯示嗰個嘅 language 咧就英文同埋泰文嘅。咁其實佢可以選擇 New Listing 嘅排列咧，我就覺得呢個非常之好，因為當你去真係要去開始去認真地揾一啲嘅放售或者放租嘅物業啦，咁其實有陣時我哋做咗好多唔同嘅 research， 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咩咧？個問題就係我睇嚟睇去都係一啲嘅舊嘅盤啦，即係可能你係今日你睇咗一個禮拜之後再睇，咁其實都係嗰啲放緊出嚟嘅舊盤。咁但係點樣可以更加去快啲睇到一啲係新放出嚟嘅物業咧？就係佢入邊咧有一個 New Listing 可以選擇翻嘅。咁 New Listing 嘅好處就係你睇到一啲新放盤，令到你真係可以好緊貼到嘅市場嘅資訊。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其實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好嘅幫助，而唔係純粹淨係俾咗一啲嘅舊盤你去睇，而重複咗你去一個搜索上面嘅時間。咁所以呢一個我係覺得幾值得推薦嘅。好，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 Living Insider 啦。咁 Living Insider 咧，咁同樣地都係以多種嘅物業咧可以俾你選擇啦。咁另外佢嗰個嘅語言上面係只有英文同埋泰文可以俾你揀嘅啫。咁揀選嘅地區咧，咁其實呢一個咧對於唔係好熟悉泰國嘅朋友，一啲外國嘅朋友嚟講咧，係算係比較複雜，因為佢入邊咧就太 user friendly，佢過於仔細，佢可以預設咗每一個，譬如你係喺 Bangkok 上邊，你要再揀每一個嘅站啦，譬如 Ari 啦，咁或者即係喺 En Route 啦，咁譬如真係唔係太熟喺 Bangkok 嘅朋友，連個站都唔清楚嘅，咁你淨係揀 Bangkok 去揾咧係唔得嘅。我試過就係其實我每一次我入去 Living Insider 嘅時候咧，跟住然之後我想去揾純粹去 Bangkok 呢一個嘅 province 去揾啦，咁但係好難啊！即係你一定要揀翻嗰個嘅地區，Bangkok 嘅市入邊再揀邊一個地區，咁先至可以揾到嗰啲嘅物業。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嚟講，唔係好適合一啲唔熟泰國嘅朋友而去選擇。喺個難度上邊可能會加多咗。咁但係我就覺得其實如果你係比較懂得或者真係願意去花時間去了解下泰國嘅地區嘅話，其實反而係一個幫助嚟嘅。咁呢一個咧啱唔啱你自己嘅話，就見仁見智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 Bundfinder 啦。Bundfinder 咧咁其實都係有多種嘅物業可以選擇啦。佢係有英文啦，同埋呢一個簡體嘅中文，你都可以選擇翻去嘅。咁但係佢嗰個界面咧實在好舊啊，即係令到我係覺得佢嗰種界面好似用 HTML 去寫嘅，即係寫網頁嘅程式啦。咁所以令到我個觀感上邊唔係感覺非常之好。可能佢入邊有啲有用嘅資訊嘅，但係我自己個人嚟講，我好少去用到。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我係講咗一啲係關於泰國嘅網頁啦，就有邊一啲嘅可以俾大家去選擇去使用啦。咁而我諗真正可以幫助到大家嘅，都係要你自己親自去試過點樣喺上邊去揾一啲嘅物業。咁都係最重要嘅一句嘅。其實因為本身語言嘅限制啦，咁如果你話你純粹識英文，甚至乎只係識中文嘅，咁可能喺你選擇上邊個溝通上面咧，咁同翻入邊嘅業主啦，或者係一啲嘅 agent 啦，咁真係要碰運氣，睇下佢哋係咪可以去幫到你手。咁而你話真係要揾樓住啦，咁我當租先啦，因為好多朋友問租。咁譬如你話入邊揾到一啲嘅中介去幫你揾物業啦，咁其實咧租客嚟講咧係唔需要俾中介嘅費用嘅。咁中介嘅費用咧都係由業主去繳付嘅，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去計算呢一個費用啦。咁而放盤咁其實頭先講過啦，咁都會有中介啦，咁或者係物業嘅管理公司啦。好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要留意嘅話，咁其實就係佢哋個放盤價咧，有陣時咧喺網頁上邊咧見到一啲好不可思議嘅價錢啦，咁可能0蚊啦、幾十蚊啦，咁或者即係去到百幾蚊啦，咁嗰啲都會有。咁但係個問題係嗰啲並唔係一啲好真正嘅放盤嘅價錢嚟嘅嚇，唔係好真正，而係完全係假嘅。
咁目的咧，咁其實佢哋放一啲假盤啦，放一啲極低嘅價錢去吸引啲客去做一啲嘅查詢，從而咧繼續會有啲跟進嘅機會。咁呢個係咪一個好好嘅手法咧？咁可能有啲人覺得都，因為佢哋幾醒啦。咁但係喺我自己嚟講咧，咁以前我有從事過地產，咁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有呢一種擾亂咗市場嘅手法出現嘅，咁所以就見仁見智啦。即係如果你話覺得都冇所謂啦，咁如果我純粹都係想揾一啲嘅物業資料，咁如果佢哋有聯絡嘅，咁揾到嘅，咁其實冇所謂。咁呢個就睇你自己想要嘅點樣。同埋就係我都要再提多句，其實如果你話即係租一啲嘅 mansion 嚟計嘅話，咁你要留意翻個雜費係必須要留意嘅。咁租約嚟講就問清楚啦，即係因為如果你話喺短期嘅話，咁個租金咧就當然係比較高啲啦。咁如果你話簽1年嘅話，通常就會係平少少嘅。咁不過如果你話你想要去體驗泰國生活嘅話，你揾短期租嘅話，其實都冇問題。咁以上講嘅話咧，咁其實都係租㗎啦。咁如果你話真係講買賣嘅話咧，咁入邊咧都係一啲放咧，都係一啲主要係一啲嘅二手嘅物業啦。咁大家記得即係如果喺嗰個嘅二手物業上邊咧，外國人咧係只可以買 condo 啦、apartment 啦。咁因為個業權咧，咁其實計翻成棟大廈51% 嘅 owner 咧，咁係泰國人嘅。咁剩低個49% 咧，先可以俾外國人買。咁所以condo 啦、apartment 啦、高棟嗰啲咁其實都可以買到。咁但係如果連地嗰啲係唔可以買嘅，除非你係做一個嘅長期嘅租約啦。咁但係嗰啲都係另外一個嘅後話啦。咁所以嗰個就今日唔講多住。咁因為其實都錄咗都長時間嘅啦。咁希望咧就係今次咧，我俾咁多嘅網頁去大家睇咧，咁唔使再問我啦，喺邊度揾嗰啲物業去租啊，去點樣去揾啊？大家試下去揾啦。咁但係大家要有一個期望嘅管理，就係其實泰國人佢哋唔係好似香港人啊，咁我或者甚至乎你話台灣都好啦。咁因為佢哋做嘢咧，咁其實就比較睇自己心情嘅。咁有陣時你揾佢，咁佢哋可能答你一句，跟住然之後冇噶啦，跟住然之後就唔好跟進嘅啦。咁又或者唔係好勤力噶啦。咁同埋個跟進係比較差少少嘅。咁所以就喺個期望管理上邊，即係其實如果即係大家可能就算你話揾到 agent，咁佢係咪真係做得好足，或者即係幫到手，咁全部都係要講運氣咯。咁係啊。咁如果大家都有啲喺嗰個揾物業上邊係同泰國嘅 agent 有聯絡過嘅經驗嘅話，都可以喺留言區上面分享。咁今次就唔講咁多啦，講咗好多啦，係啦。咁今次完啦，係咁先，拜拜。